大家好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點解啊我個波啊一打咧譬如正手啦，一打咧就會去咗 cross court 嗰邊嘅，係啦，我打唔到直線喎，想打直線打唔到喎。一齊咧去睇下點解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啦。嗱，通常初學者咧係咧嗰個咧擊球點咧係會攞得唔係好準嘅。咁通常咧打波嘅時候咧都係由呢個右手邊啦去呢個左手邊轉咁樣啦，係啦。首先咧係啦，側身打喺度打，跟住咧就轉去呢個左手邊，係啦，由右邊 low to high 咁樣去左邊嘅。咁咧如果咧我哋擊球點咧係太過早，咩叫太過早咧？嗱，咁樣叫好遲啦，喺身體嘅側邊。嗱，俾我打橫，係啦。如果喺呢個位打，係啦，呢個位打就好遲啦。嗱，我哋早啲打係啱嘅。如果再前啲咧，係啦，即係甚至我哋轉翻過嚟，就係好前，即係咧差唔多咧喺你嘅係啦，喺呢個位打咧，係啦，你睇個版面去咗邊，已經咧，如果你心水清嘅咧，係啦，鏡面咧就其實係指咗去呢邊嘅。嗱，如果我哋每一次咧打咧都係咁樣打咧，咁咪會去咗左邊咯，好正常嘅，因為咧我哋係由右至左咁樣打噶嘛，係啦，正常咧擊球點喺呢度，係啦。如果咧我哋再早啲咧，再前啲或者再早啲就係呢度，呢度咧呢度擊球點咧就會咧 cross court 斜線噶啦，打個 cross court， 係啦，打 cross court 打親都係 cross court 嘅喎，我哋都打唔到直線嘅喎。係啦，因為咧我哋係由呢度右邊至左邊，係啦，咁樣 swing 出去，所以咧我哋咧係通常咧係會打到一個斜線出嚟嘅。好，咁通常咧揸板咧都會比較直啦。嗱，呢個叫比較直。嗱，其實我哋咧係應該咧係有啲咬後嘅。嗱，咬後咗之後咧就會容易啲直線嘅喎，係啦。如果我哋係直不甩嘅，我哋咧由呢度入後邊打到去到呢個擊球點打出去咧，就會好容易變咗 cross court 㗎啦，係啦，因為咧直不甩咁樣去到呢個擊球點，係啦，就會咧好容易咧係打一個斜線出嚟嘅，係啦，直不甩咬後。嗱，而家呢個係咬後，嗱，呢個係咬後，記住，嗱，咬後咧我哋 swing 出去就會咧容易啲咧打翻個直線出嚟嘅，係啦。好，咁仲有其他原因嘅喎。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嗱，第一個原因係手腕直啦，嗱，應該要咬後啦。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咧，我哋擊球點咧太過前，即係咧我哋擊球點咧應該係呢度到嘅，係啦，呢度到右手邊嘅身體前邊啦，唔好太後啦，係啦，唔好太後啦，前啲去打。但係如果咧我哋再前啲嘅話咧，即係初學者對於捉呢個擊球點咧未係咁純熟，要再前啲嘅時候咧，你睇下個版面係而家係指向邊度？係啦，都係指向 cross court 嘅橙色嗰個位嘅，咁所以咧就係咧都會打咗個斜線出嚟，係不自知嘅，即係自己都唔知嘅，因為個擊球點太前，係啦，即係我 swing 到呢度咧，個版面已經向咗左手邊㗎啦，咁你冇理由咁樣咬翻直㗎嘛，係啦，冇理由咁樣再咬後㗎嘛，係啊，所以咧就會咧打咗個 cross court 出嚟嘅，太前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因為自己拋俾自己啦，咁我而家想調教下咧，咁我拋側邊啲咧，唔好拋咁前，係拋側啲咧，咁樣咧就會變翻個直線噶咯，係啦。嗱，頭先係咁樣啦，太前，係啦，一定係斜線嚟嘅。好，我再拋側啲，嗱，當個波我哋擊球點喺呢度，係啦，自己調教，自己揾個擊球點嘅喺呢度，咁咧就會變翻個直線噶啦。係，O 唔 OK？第三個原因咧就係咧，我哋咧。除咗頭先嗰兩個原因之外咧，仲有第三個原因咧，就係咧太早 open 個身，即係咧我哋心口咧係一早已經轉定，係啦，向晒對面牆嘅，轉咗個心口出嚟，向咗對面牆，咁樣去打咧，係的而且確咧係會打斜線喎。所以咧叻嘅朋友嘅仔咧，想打斜線咧都會轉晒個身出嚟嘅，係啦，轉晒個身出嚟打，咁咧就會容易啲斜線嘅，係啦 ，cross court 斜線。我哋再示範下啦。嗱，成個人轉晒出嚟打，我哋個心口係對正對面牆嘅，係啦，咁係容易啲斜線嘅喎。好，咁如果我哋冇咁 open 咧，就會點啊？冇咁 open咧，即係我哋側住身打咧，係啦，側住身打唔轉出去，嗱，咁樣叫轉出去，嗱，咁樣叫唔轉出去，咁樣咧又係會容易啲有一個直線出嚟嘅，係啦。
直線啦。就咁咧側住身打係容易啲打個直線出嚟嘅。直線，直線。嗱，我冇轉嘅，係啦，我係打完個波先睇嘅啫。好，咁咧希望呢條片咧幫到大家啲成日都打斜線嘅朋友咧，點樣去打返個直線。好，今日分享到呢度。